等緊元旦嘅日出啦！日出啦，太陽出來了。今日嘅早餐啊，今日元旦啊，好天啊！本來話冇天，而家變咗好天，好正。呢度 Apa Hotel 啊，好天就好正。我哋嗰間酒店就 P 字隔離最高嗰層，拉咗半邊窗簾嗰間就係我哋嗰間啦。1號月台，我哋去岩角，去咗岩角，準備搭15分鐘車去錦大橋。世界文化遺產啊，錦大橋啊，目的就嚟呢度啦。呢個就係岩角市啦，喺山口縣嗰度。搭巴士去錦大橋啊，15分鐘。搭呢架錦大橋嘅巴士嚟㗎啦，前面就係錦大橋啦。我哋而家過去啦。有個木燈，呢個就係錦大橋啦。呢個就係錦大橋啦，一陣間行上去。一層一層有幾個波浪，成日都上嚟嘅各位，終於嚟到啦！錦大橋啊，錦大橋啊，上橋啦！哇，要買飛入場。成條路都會有上去啦，原來有樓梯級嘅，好驚，差啲 PK。係嘛？係喎，可以行過去都得，唔使避開條橋都得。避開橋。橋嗰度對面岸呢，就有 cable car 上去個城堡度，城堡呢度。好靚，有呢個新年和服。新年嘅和服，過咗橋之後就有呢個小販攤檔買嘢食，燒段子啊！我哋食就係呢個啦。個山口同埋岩角嘅名物啊，瓦片麵，跟住有個叫做連根麵啊。瓦片麵好似就睇地膽大路日本遊好似介紹過。咁大橋咧，呢度下邊就係啲水流啦。我哋而家行返另外嗰邊啦。到返到起點啦，來回咗一轉，到嚟下邊啦，我哋。哦，呢度真係有水㗎。呢度就係岩角啦，好多工廠喎，好多有海喺嗰度，同埋有啲好靚嘅屋仔。啱講一次啦，喺西港島上車就去呢個Outlet。今年好多人嚟咗Outlet㗎。就因為其他啲百貨公司全部唔開，都有緊賀新年嘅中文字喎 ，sale 啊，好多人啊呢度，好少見到Outlet咁多人㗎，好多人。晏晝食呢間 food court 入邊最出名嘅、最多人食嘅呢個炸雞店，親子檔好靚，跟住有個雜錦炸物啊。準備買呢個福袋啊！好抵啊，15900，有齊4樣嘢。聖誕新年再有7折，呢間係芬蘭嘅鋪頭嚟嘅，所以有啲慕名喺度。我哋買滿
買滿10000 yen 有得抽獎，就喺個抽獎會啦。我哋夜探呢個元爆屋啊！呢個就係當時講到被投入呢個原子彈嗰陣咧，唯一幸存嘅一個水泥建築，就係世界文化遺產啦。元爆嘅石碑，個元爆屋嘅另外一面，個月亮喺個元爆屋上邊。呢個夜探變咗一片頹垣敗瓦咁。呢個全貌1945年嘅8月6號午前，朝早8:15就投下一個原子彈，就剩翻呢個位置啦。原爆之前係呢個物產陳列館嚟嘅。呢度有間好似外國嘅餐廳喺個原爆嗰度隔離。你琴日行到過嚟呢度已經係原爆嗰度嚟㗎啦。琴日唔記得珍惜啊，都冇開門啊。最後都係食最後嘅松屋啊。雖然香港已經有啦，香葱撈、香葱牛飯，仲有呢個漢堡扒、芝士漢堡扒正。見到個舊車嘅單軌單卡舊車，依家就係港島電鐵啦。